好，Hello，咁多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多謝你哋嚟到參加我哋嘅全民球衣日啊！見到有好多朋友仔都着咗球衣啊，當然仲有我哋一眾嘅演員，我哋嘅導演都嚟到現場呢度同大家分享嘅。因為咧人才仔真係關係啊，等你哋自我介紹一下先咧。大家好，我個名叫陳樂晴啦，咁我係逆轉上半場飾演 OK 仔嘅。大家好，我叫曾志喺逆轉上半場飾演曾志瑩嘅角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呢部戲嘅導演黃柏基，多謝今日大家嚟臨啦，同埋支持呢部電影，多謝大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係陳達文啦，咁我喺呢套戲入邊就飾演胡少豪教練嘅，咁希望呢套戲喺依家可以帶到一個歡笑歡欣嘅時光俾大家，係啦，希望大家 enjoy， 多謝大家。咁我係黃子瑩 Carson 啦，咁我喺呢套戲係飾演烈椒楊張亞神嘅，多謝大家支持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黃婷基曹啦，咁我喺電影入邊係飾演子瑩媽咪嘅，希望呢個電影都係能夠俾到歡樂大家。我係飾演肥啲嘅。佢啱咗啊！咁我哋不如由導演開始問先啦，幫佢哋 warm up 一下啊嘛。我想問下導演，你覺得今次拍呢個電影嘅過程，咩時刻對你嚟講係最逆轉嘅？最逆轉啊？可能係開嘅時候，即係決定開嘅時候，因為當接到呢個 order 嘅時候，其實都有啲擔心嘅，因為即係小朋友啦，跟住仲要運動電影啦，仲要係一個大天時去處理啦，咁亦都要當其時係7月8月佢哋暑假等佢哋放假，咁亦都面對住好多天氣上嘅不測嘅問題，咁但係真係好好彩好感恩啦，咁喺個過程入邊都真係冇乜點遇到啲風球啊，即係大雨咁樣。咁反而但係就面對咗一個烈日當空嘅環境，咁所以你留意下咁多位嘅膚色咧，其實可能係有少少改變嘅，當其時係越變越黑，你係美元發菜咁一係嘛？即刻變黑就得咗。咁變咗佢亦都係相對地現場嘅工作都好辛苦，咁所以亦都有好似有幾位同事都真係中暑，係啊，甚至或者有醫院嘅，咁真係好辛苦佢哋真係勞苦功高，咁都感謝佢哋，多謝成幫手。係啊，我哋都可以俾少少掌聲佢哋啊，非常之犀利啊！無論係台前幕後都係有好賣嘅，因為如果曬黑嘅話，好似 OK 仔，你係咪曬黑咗好多？我係啊，係非常之黑。咁我嗰陣時即係排戲啦，好似6年級啦。之後我暑假嚟翻去之後咧，嗰啲人問我點解黑咗咁多嘅？即係佢咁問我啦。之後我嗰時我記得我唔知即係講唔講得呢樣嘢，所以就我純粹出咗去踢波。但係你本身係中意踢波定係還好咧？咁啲同學會唔會突然之間你幾時中意踢波啊？唔係啊，我喺以前喺幼稚小息嘅時候都會踢下波嘅，係啊。即係所以你就覺得啲同學仔你成功呃過咗佢哋嘅，佢哋唔知道嘅。咁而家佢哋知道咗之後，你有冇即刻同佢講翻？我嗰陣曬黑就拍呢部電影㗎。如果佢哋再問我嘅話，我會同佢講翻。即係有人問我就會講好啊。咁希望同學仔你哋見到我哋傳媒朋友啲片嘅時候，不妨可以問下佢啊，等佢可以官方咁答一答大家。咁另外咧都要問一下我哋子越啦，因為子越咧本身非常之犀利嘅，佢除咗喺個戲入邊踢得犀利之後，喺現實咧都非常之犀利嘅，領頭啊！但係咧佢係有校隊啦、球隊啦、有港隊啦。咁對於你嚟講，你覺得踢波難定係演戲難咧？你要演踢波而家？因為演戲難啊，因為又要做戲啊，即係有好多表情，又要走位，但係踢波你唔使即係唔使做表情或者顧慮乜嘢咯。咁你每一刻，即係因為喺個電影入邊，你有啲位可能係要扮自己踢得冇咁好㗎嘛，係咪㗎？咁你會唔會其實好想踢個球波入去，但係唔踢得入去，有冇呢啲時候咧？我覺得好似即係要即係踢得差啲，我覺得係輕鬆嘅，因為唔使再就佢係就求其一腳就咁傳佢。求其一腳添啊，非常之好。咁我想問一下肥 B 喎，反而嗱佢就求其一腳啦就可以，但係你嗰個頭槌好似都要練好耐下喎。係啊，嗰個頭槌咧有未開拍之前咧，我哋都有上去你嗰啲之後練啊，跟住我哋係。咁你要咁樣咗幾耐先至真係熟習
呢一個咧？係好。哦，但係我啱啱咧聽講咗一個秘密喎，你食薯片食到你想貪玩都冇得貪玩喎，聽講。係啊，因為咧我就比較有興趣喺呢個教練嘅輪椅啊，好好玩咁樣啲基礎課，但係因為課數比較多，就驚坐爛個輪椅就可以坐。哦，哎呀，真係可惜啊！但係聽導演講，好似佢係特登 NG 食薯片喎。哦，係啊，呢個係佢專登 NG 幾次，睇佢眼睄 cam 咧，佢專登即係想食多幾次咯，因為幾包薯片差唔多清晒佢。哦，咁睇嚟你係我哋飲食部負責清台嘅朋友仔啊！咁但係其實講開辛苦嘅話，我覺得一定要講贊文嘅，因為你拍完到依家你長高咗好多啊！哦，係。但係對於你嚟講，你覺得醫學昌明啊？你覺得演呢個嘅傷殘人士係困難啲咧，定係同呢一班小朋友對戲困難啲咧？佢哋成日坐你大髀啊嘛，聽嗰種。哦，嗱，真係要小心啲講嘢。好啊，佢哋成日想坐我個輪椅啫。同小朋友對，同呢班小朋友對戲，其實基本上係好快好融洽我哋，因為我自己又好中意同小朋友侵佔佢哋嘅氛圍嘅。因為一同佢哋講嘢咧，我就自己即刻會好似翻去我喺佢哋呢年歲嘅咁樣嘅自己咁啊，所以其實係好過癮嘅，好 enjoy 嘅喺同佢哋嘅交談啊、對話啊、講下啲低俗嘢啊，即係啲廁所 gag 啊，或者講下啲問下佢哋啲感情狀況啊咁樣，係啊，咁就咁我好快可以打開咗個話匣子嘅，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課輪椅咧係困難嘅，係啦，因為我的而且確係要運作到佢盡量純熟，因為佢係一個電子輪椅啦，咁所以我要知道佢嘅點樣係入前波啊、後波啊、左右啊咁樣，跟住佢嘅速度有幾快，同埋我嘅身體就係要俾呢個輪椅不停咁樣俾個感覺我㗎，咁所以我一定要同佢哋熟嘅。仲有啲嘢補充，聽你講，你好似考咗牌咁。其實同考係啊爭啲考牌嘅，真係，因為仲要有倒後鏡喎。其實我嗰個輪椅係啊，所以好似我考緊牌咁樣嘅，的而且確係。已經非常之純熟啊！無論係喺足球隊嘅知識啦，因為你都要落場去跟佢哋教練去學嘛。係啊，因為如果唔係，我唔會知道點樣擺嗰啲飛碟啊、嗰啲雪糕筒啊，俾佢哋去做佢哋嘅訓練。係啊，咁的而且確係要有在場教練即刻取經咯，可以。係嗱，贊文就可以跟呢一個嘅教練取經啦。咦，係咪導演？所以呢個機會都想多謝我哋嘅足球教練，因為其實我哋幾位小朋友咧，我哋喺開鏡之前都需要做一個足球訓練。咁啊，我哋有我哋足球教練啊，鄭業常喺邊度？喺度，係啦。即係多謝鄭業常幫我哋手去幫我哋傾呢一班小朋友。咁呢個係真係 thank you，唔該。佢哋即刻好開心，佢喺度咁樣。係啦，都要問一下 Rachel 嘅，因為咧啱啱就話教練就可以完全背一啲嘅 formula 就得啊嘛，但係做一個嚴格嘅媽咪應該冇 formula 背喎，你係點樣準備咧？我諗我嘅準備係大概要清楚我同每位小演員嘅 generation gap 有幾多咯。咁因為平均都有2個生肖啫嘛，即係2年係咪？係2年，係啦。所以我諗係最緊要係令到佢哋感到輕鬆，同埋會覺得我都係自己人，唔好排外咯。因為我會覺得佢哋好勢均力敵啊，我一個咁樣好孤單，同埋好彩有 Gigi 嘅陪伴，所以我就會覺得啊咁都好啲嘅，即係佢哋都會接受我呢個 auntie 進入佢哋嘅世界，我覺得呢個係好開心咯。靚姐姐啫，未去到 auntie 嘅，我哋問下子瑜先，係啦。咁你覺得靚姐姐啫嘛，係咪啊？咁你哋有冇 generation gap 咧？你又覺得？其實你要諗喎，好諗啊呢個問題，即係話冇。其實都冇乜嘅，係我傾得幾好。傾得幾好，我冇乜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又要問埋啊，因為今次你係同阿爸 B 同阿小龍哥哥去夾啊嘛。咁你哋自己拍攝嘅時候有冇啲咩得意嘅？嗱，因為佢每一次出場都好啊，佢係一個好幽默嘅人，同埋因為之前我細佬同佢合作過，咁所以我哋都叫做識得，咁我哋講嘅話題都有啲咯。我都有傾，有啲係啦，即係冇 generation gap 嘅意思，相信係咪啊？都非常之開心聽到咁多位嘅分享啦，但係我哋好似今日現場
都有啲嘉賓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喎，係咪啊？我哋首先咧想邀請咗我哋第一位嘅嘉賓先，就係我哋前港隊嘅首席前鋒，就係歐偉倫先生。你幫我衝過嚟，係啦，邀請你出嚟先，係啦。好，哇！我哋非常之可以邀請過嚟。係啦，都請你嚟同我哋簡單分享先，係啦。你今次睇完呢套電影有冇啲咩感想？覺得我哋呢一班嘅演員如何咧？梗係拍得好好啦，踢波仲唔叻過我哋啦。哦，唔係即係希望即係而家即係香港嘅運動員而家即係成績咁好啦，我哋都想香港即係多啲贊助嘅，即係足球又好，即係所有運動都好啦。尤其是足球咧，其實即係喺世界嚟講，我諗即係最受歡迎嘅一樣嘢啦。咁所以希望俾多啲資源，俾多啲金錢去贊助足球咧，咁可以令到即係所有中意踢波嘅球員可以希望即係有機會發展下啦，就係咁。係啦，我哋都多謝晒你嘅分享，係啦。最緊要就係可以鼓勵到我哋呢一班嘅年輕球員，都有我哋嘅演員啦，係啦。咁另外我哋都仲有另外一位嘉賓想邀請出嚟嘅喎，我哋仲有我哋追夢界大師兄伍允龍先生，係咪都喺度啊？幫睇下先。見到啦，係啦，哇！着埋球衣嚟參與我哋嘅全民球衣日啊，係啦，有dress code係，都請埋你出嚟啊！係啊，一齊啦，咁開心係咪啊？都請你加入我哋分享啊，係。好開心啊！好啊，你叫我出嚟，我咪出嚟啦。好啊，多謝你啊，菲利，係啦。好睇喎。係啦，你有冇？喂，OK 嘅，佢冇打句聲冇問題嘅。唔係，我都睇啲歌啦。Anyways，想我講咩？係，我哋想你睇下分享下，你今次睇完呢套戲之後，有冇啲咩想同我哋幾位小演員講，或者你自己覺得？哇，做得好好喎，好睇喎，你都做得好好喎，小演員係其中一位係啊。好啊，真係好睇啊！咁我諗睇完呢部戲我就同呢個導演合作過啦，啱啱都咁拍得好好喎。唔係，我覺得似翻即係2000年頭啊嗰啲港產片啊，個故事簡簡單單啊，不過有啲熱血啊，咁每個角色仲好清晰啊，同埋個 ending 好 satisfying 咯，係咯，good job，好睇。係啦，我就絕對係值得推廣一部劇。多謝晒啊！講開追夢呢樣嘢，真係無論我哋咁多位小朋友，我哋菲力都係非常之值得大家去學習同埋去欣賞嘅。但係我哋都你知我邊個係咪？梗係識啦，係咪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因為佢係對足球界嘅明星會再了解多啲，所以我哋仲有位大前輩想邀請出嚟。我哋就係我哋前香港足球先生，亦都係曾獲過最佳教練嘅山道士先生。一定識啊，今期係 ，Hello， 係啦，都邀請埋你出嚟先，非常之開心啊！我想問下，嗱，等你出咗嚟先，因為咧，我哋呢度有一個演員嘅教練啦，你係爭議最佳教練啊，你又點樣？好拍戲啊，倫教練。係啊，覺得呢個教練如何咧？即係無論電影嘅教練定係呢個球場嘅假教練，你覺得佢哋點樣啊？佢真教練嚟㗎嘛，唔係真教練。真教練係唔係做得好好啊！我覺得呢套戲真係俾到好多小朋友咧，真係唔好放棄，係嘛？呢個係最緊要啦。咁亦都試過我響細個嗰時14歲，對日本隊輸過10球，係啊，真係好慘嘅嗰時嘅更衣室都喊啊！咁都有嗰時都有諗到放棄，但係我哋自己都講過，都唔係成日會輸㗎嘛。今日輸，聽日有機會贏，係嘛？後日輸，再有機會贏翻㗎嘛。所以我都覺得真係呢套戲可以俾到好多小朋友啟發到佢哋，真係唔好放棄咯，係嘛？對波唔夠人踢嘅，我哋練到，希望打到，係嘛？有一場就打到1-1，咁我都覺得非常之好。冇錯啊！最緊要就係希望咧，藉住我哋今次嘅電影都可以令到大家對足球有更加多嘅熱誠，同埋繼續支持電影同埋足球業嘅。不如我都請3位嘉賓去到中間嘅位置，一齊俾我哋傳媒朋友同我哋一班嘅演員影翻張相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最緊要咧就係大家咧都要一齊啊！無論電影又好，足球都好，我哋都要繼續努力去支持一下嘅。我哋工作人員都有一啲嘅 post 俾大家嘅，係啦，不如都一齊影一張相。嗱，咁多位觀眾朋友咧，我哋陣間都有任務俾你哋嘅喎，因為咧，我哋陣間都想大家咧同我哋一齊嗌一個口號嘅喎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就係你影完啲相啊，拍咗啲片嘅話咧，都可以去貼翻我哋嘅社交媒體，就係他成哥，大家應該平時都知啦，就係傳波同入球啊，非常之簡單啊，係啦。咁我哋都可以望下我哋前方嘅媒體朋友先。
好，我哋都可以望下我哋右手邊嘅傳媒朋友，係啦，因為電子媒體都可以同我哋揮下手㗎。好，仲有左手邊嘅，好中間啊，仲有中間。好，我哋媒體朋友 O 唔 OK 咧？仲有冇需要補上嘅？好，咁不如我哋都多謝晒我哋3位嘅嘉賓嘅分享先，係啦，請你哋3位可以回到我哋嘅座位嗰度先嘅，因為咧我哋咁多位嘅演員同埋導演咧，佢哋都仲有一個少少嘅，係啦，佢哋都仲有一個少少嘅禮品，好似準備咗俾大家喎。你好似係咪準備咗啲嘢俾大家㗎？係，哇！即刻好快啊，好快手啊，係啊，好，佢哋好似嗱。即係古有，都唔係古有嘅。之前就有用背脊唱情歌，聽講佢哋有用背脊踢場波，係啦。我哋不如就擰一擰轉你個背脊俾大家望下先。哇，好有隱喻啊！大家見唔見到係咩啊？好，係啦，就係上映日子啊，12月25號，都希望大家12月25號可以再次入去戲院嗰度支持下佢哋啊，亦都支持我哋電影逆轉上半場。係啦，多謝晒大家。呢個係自由球啊，係啊，已經見到中間有人擋球啦。好，咁呢個時候不如都同我哋現場嘅觀眾朋友一齊影翻張相好唔好啊？係啦，我哋有請我哋嘅媒體朋友先嚟到我哋前方嘅位置先，然後我哋有請演員朋友可以去到前面，係啦。好，係啦，我哋演員朋友企喺中間嘅位置先，後排嘅朋友介唔介意企起身 join in 我哋咧？係啦。多謝晒大家支持啊！最緊要咧就係未來啊，電影業定係足球業啊，都靠大家啦！得閒可以入下戲院睇下戲，亦都可以入去睇下波。多謝晒我哋嘅朋友仔啊，都多謝我哋上方嘅朋友，係啦，係啦，小朋友不妨可以企起身嘅喎，你哋係可以企起身都得嘅喎，係啊，可以啊，梗係可以啦，我哋開心啊嘛，係啦，好耶！嗱，我知道呢個動作係咩意思㗎？呢個而家最新嘅揭書嘛，係咪啊？好，我哋都係望住我哋傳媒朋友啊！望一望左手邊嘅傳媒朋友，好，我哋演員朋友褪後啲啊，係啦。咦，我哋第3排嗰2位朋友仔，你係啦，都得，好。好啊，我哋麻煩晒大家，好，一齊望住我哋正中間嘅傳媒朋友先，耶！好，跟住之後就係望我哋左手邊嘅傳媒朋友。大家會唔會俾個 OK 嘅手勢啊？係啦，望住我哋左手邊嘅傳媒朋友先，耶！當然仲有我哋右手邊嘅傳媒朋友。好，嚟多次中間啊！好，仲冇傳媒朋友需要補上咧？你感覺到我哋大會攝影師都要影翻張啦！我哋而家行緊去中間嘅位置啊！係啦，嗱，呢位我哋大會攝影師啊，大家去望住啊，準備3、2、1，耶！多謝晒大家，係啦，都希望大家12月25號可以入戲院影上半場。